Hello，大家好，又係我高 B 哥啊，係時間提醒大家飲水啦，增添智慧，增添水分，智慧如水啊！好啦，嚟到錄片時間吓，2022年嘅12月28號啦，而家早上嘅10點幾鐘，高 B 哥咧，原來發覺琴晚啊，唔係發覺，係今朝早起身嘅時候咧，哇！見到教授有 email 嚟喎，咁快嘅，哎呀，好興奮啊！因為咧有好多個網友上次咧睇完上一集之後咧，好心急想知道咧教授咧跟住落嚟咧點樣分析咧，究竟點解習主席咧會咧明知不可為而為之啊 ？OK， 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咁跟住咧教授咧卒之咧寫翻個新嘅下集俾我哋啦。不過咧教授咧俾一句説話咧，叫我咧話俾網友聽。佢話我咧睇咗咧網友嘅留言噶啦，佢哋部分嘅估計咧係合理嘅，同故事裏邊嘅 KC 醫生啦，同埋阿老闆 Richard 咧，佢哋嘅想法咧好接近嘅。咁而故事裏邊咧，阿 John 教授嘅諗法咧，只係多一種嘅想法，俾大家去思考一下嘅啫。嗱，當故事聽好啦吓，唔好當真啦吓。OK， 好啦，咁啊跟住咧教授咧就寫一個劇本俾我啦，咁我啊再加多句啦。呢個呢就同我之前嘅估算已經係好接近噶啦。如果你聽完呢阿教授講呢個呢，你就會記得高邊個好似你都有咁樣講過喎，睇下係唔係咯？不謀而合啊吓！好啦，嚟到呢教授俾我個劇本呢，佢嗰個標題呢係寫咩呢？最強推銷員的工作、出口術同埋大風向。佢話上一回呢，我哋講到阿 John 教授咧問咗阿 KC 醫生同埋阿老闆 Richard 咧佢一個問題噶，佢話習近平點解要講一件沙特唔會答應嘅事出嚟呢？知其不可為而為之，習主席嘅目的究竟係乜嘢嘢呢？故事亦都喺呢度咧開始繼續啦。好啦，阿 John 教授咧咁樣一問，搞到咧阿 KC 醫生同埋阿老闆 Richard 咧一時間咧失晒魂咁吓。明知不可為而為之吓，佢哋腦海裏邊咧一片空白啊！冇諗到過咧，阿 John 教授咧會問呢一個問題噶，只有咧係目定口呆咁樣望住阿 John 教授。過一陣好快啫，KC 醫生同埋老闆 Richard 咧回一回魂，跟住咧阿 KC 醫生就開始講說話啦。KC 話John，所謂意欲為何？我諗無非都係一個猜想嚟嘅啫，嗰個說話嗰扎嘅說話係講俾邊個聽咁解嘅啫，係咪？阿 John 教授就話 KC 咁樣嘅話，你認為習主席提出呢一個致力用人民幣去買石油嘅講法係講俾邊個聽噶？你話係講俾邊個聽啊嘛？係咪？咁你認為講俾邊個聽啊？KC 醫生就話我認為咧，習主席咧呢番說話咧，應該係講俾美國聽嘅。阿 John 話KC 咁點解咧？點解係講俾美國聽咧？KC 就話啦，John，你諗一諗啦。習主席咧提出，佢話中國咧致力用人民幣去購買石油。嗱，若果呢一番係已經呢番說話係已經同沙特又或者咧中東嗰啲產油國講嘅話咧，呢啲咧。應該咧，大家咧係閂埋門傾，所謂閉門會議，唔係會好一啲咩？嗱，如果真係傾嘅話唔係閂埋門閉門會議傾係好啲咩？嗱，若果咧大家傾唔成嘅話，習主席咧公開咁樣再講一次，咁唔係就將一啲爭議嘅事情所謂擺上台，係咪嚟到咧俾壓力嗰啲產油國咩？我睇嘅情況應該就唔係咁咯，係咪？睇中國喺利雅得嗰個海灣峰會上邊同嗰啲嘅海灣阿拉伯國家相談甚歡，沙特佢仲熱情咁樣去招待。嗱，我真係睇唔出咧，有乜嘢雙方角力嘅感覺又或者氣氛喺度。我甚至認為習主席喺9號當日咧喺峰會上邊咧公開講到咧話中國會致力從呢個海合國家，即係海灣阿拉伯國家合作委員會嘅國家嗰度咧，喺嗰度話佢話會擴大個原油進口並且呼籲咧要展開呢個咧叫做咧油同埋氣嘅貿易人民幣結算。嗱，呢個咧
我認為啊，係事先已經同咧海峽國家嗰度咧攞到共同意同埋默契噶啦，公開咁樣咧向美國叫陣同埋咧施壓噶。括弧啊，呢個咧同我啊高 B 哥咧上次嘅估算咧有啲相似啊。OK， 攞嚟咧作為一個手段。好，跟住咧阿 John 教授就答翻啦，KC，你嘅分析咧都係好合理嘅，但係向美國嗰度叫陣，咁個目的又係做咩呢？哇，咁多問題嘅，KC 又話，我諗應該係創造一啲咧談判嘅籌碼，同美國交手嘅時候啊，多幾張牌可以同美國交換咯，攞嚟談判咯，係嘛？咁啊，莊教授就啦，KC 啊，莫非你認為啊，中國會同意用人民幣石油攞嚟作為咧同呢個美國交換，去停止呢個所謂叫做台灣關係法，又或者係暫停咧向台灣售武啊，即係武器個武啊，又或者咧係停止咧係晶片生產呢啲咁嘅打壓咩？唔通真係可以攞人民幣石油嚟換，而中國又願意用人民幣石油嚟換？KC 就話，咁似乎中國又唔會願意放棄用人民幣嚟國際化呢個策略喎。真係咁啊 John 就話啦，KC，我可以好肯定咁樣同你講啊，中國嘅一帶一路同埋咧人民幣國際化咧，係繼中國啊走呢個所謂市場經濟嘅改革之後咧，唔會再逆轉嘅另外兩個國策嚟噶，係國策啊，亦都唔會用國策啊作為一個咧談判嘅籌碼噶。喺呢個時候啊，老闆 Richard 啊就開口喺度講啦，教授啊，咁樣嘅話呢一番嘅說話，我估唔通莫非係講俾全世界嘅人聽嘅？中國要推動人民幣石油，就好似等於咧中國咧推動咧一帶一路同埋咧中國製造咁樣啊，都係咧首先講咗，跟住後尾先做，所謂先說後講啊，將中國嘅國際市場嘅角色咧先做咗一個定位先，係咪咁啦？阿張教授就話，老細咁樣啦，如果咧咁樣先做咗個定位，佢哋嘅目的又係乜嘢嘢呢？呢排阿教授都不停問問題喎，發揮教授嘅本色。咁啊，老闆 Richard 就話，教授啊，我估呢係借外部嘅壓力去鞏固翻佢國內咧改革嘅路向咧，唔好左搖右擺以至到咧佢哋發展嘅策略停滯不前，又或者咧變咗走咗樣噶。嗱，正如中國2000年2000年嘅時候加入呢個世貿咧，迫使呢個中國改革經濟改革唔會走樣，同埋咧加快呢個中國經濟企業升級。所以咧，我估習近平習主席咧呢一番嘅說話咧，係借一個國際會議向佢哋國內反對人民幣國際化走得太快嗰個陣營咧嚟到施壓嘅。咁喺身旁咧聽住嘅 KC 醫生咧，亦都點頭去同意呢一個估計。OK， 好啦，已經有兩個估計出嚟啦，一個咧就向美國叫陣嘅，跟住咧就第日咧談判多幾張牌，另外一個咧就迫使佢哋國內咧嗰班咧就唔想走得咁快，唔想變得咁快嗰班咧，所謂叫做反改革派啦，可以咁講啦。OK， 咁咧就逼佢哋嘅，俾個壓力佢哋，咁有兩個估算出嚟啦。好啦，跟住咧 KC 醫生都點完頭之後咧，到阿 John 教授咧就講啦，老細，你個分析好好，亦都有一定嘅道理嘅。但係咧我咧有另一個諗法，OK， 另一個諗法諗法啫。OK， 咁老闆 Richard 就話，教授，咁你有咩諗法咧？莊教授就話啦，我認為習主席呢一番嘅說話咧係講俾國際嘅媒體聽嘅，聽住啦，國際嘅媒體聽嘅，係俾佢哋咧用嚟咧係炒作報導嘅。將人民幣石油變成咗一個咧新聞嘅熱話，而霸佔咗咧網上邊社交媒體嘅討論焦點。咁KC 即刻咧就咁講啦，John 炒幾日嘅熱話啫，有咩作用咁樣？咁莊教授就話，KC，
呢個唔單止係唔係單純攞嚟炒幾日嘅熱話咁簡單㗎嗱，而係日後只要大家喺網上邊搜尋人民幣呢三個字呢，佢自然咧就有個聯想出嚟就會出現人民幣石油，係咪啊？而家好多時候咧，你哋嘅搜尋器咧想打兩隻字，佢已經打埋後邊嗰啲出嚟㗎啦嘛，呢個叫聯想。咁咧係呢啲所謂叫搜尋器佢哋咧附設嘅功能嚟㗎，你可以開可以唔開，但係咧你買翻嚟嘅時候咧，佢預設咧就係開咗㗎。所以咧，當你咧打人民幣咧，佢自然咧就會出現人民幣石油呢個詞彙同埋咧報導嘅提供㗎啦。嗱，而且輸入呢個咧人民幣石油去搜尋相關嘅報導嘅頻率咧，亦都會咧係上升嘅。嗱，我講翻咧呢個咧係我喺大學咧負責嘅一啲咧實習嘅課程嚟㗎，就係安排一啲學生咧去到呢啲科創公司嗰度咧做實習。嗱，就係要咧學生利用一啲公司設計嘅軟件，從一啲咧法律嘅文件同埋咧財務報表，仲有咧係企業嘅年報、公司嘅通告同埋咧新聞資訊等等，去進行咧一啲關鍵詞，又或者咧特定句子嘅一個咧搜尋，跟住咧匯集成為咧唔同嘅數據庫之後進行咧投資同埋咧經濟分析，仲有咧顧問報告㗎。人民幣石油呢個詞彙咧喺呢一啲嘅科技應用之下，會咧匯集成為大量嘅相關資訊咧，俾呢個人工智能咧去進行分析㗎。嗱，慢慢咁樣咧，成個世界咧就會將人民幣石油呢個詞彙變成咗一個新嘅共識就有咗咧一個心理準備。呢個咧係一個有可能發生嘅預言嚟㗎，明白嗎？KC 就話：John 即係呢個目的係咪即係話要俾人民幣長遠咁樣升值啊？係咪咁嘅意思啊？咁張教授就話：KC 嗱，主要嘅目的咧係要俾人民幣嘅匯價穩定係穩定，唔係一定係升值啊。佢話喺我睇嚟咧，人民幣自1949年開始經歷咗咧10次嘅主要改革。自1979年嘅改革開始咧，人民幣咧亦都經歷咗咧4個階段嘅變化。呢個就係1979年至到1994年咧，人民幣嗰陣時咧係一個貶值嘅階段嚟㗎。而去到1995年至到2005年咧，人民幣咧係一個穩定嘅階段嚟㗎。而2005至到2013年人民幣咧正值咧就係升值嘅階段啦。跟住咧去到2014年到而家咧就係一個咧所謂叫做有限度嘅波幅階段。嗱，喺未來一段時間人民幣咧都會以呢一個有限度嘅波幅嚟到管理住咧浮動嘅制度嚟到係操作㗎。而喺呢個推動人民幣國際化嘅過程之中中國嘅國際儲備咧必須要減少美元資產嘅比例。嗱，呢個咧可能會帶嚟咧人民幣嘅波動咧加大嘅。因此咧，除咗咧要完善國際儲備嗰個資產嘅配置之外咧，例如係增加呢個黃金嘅儲備點樣去加強咧市場對人民幣嘅信心，亦都係咧非常重要嘅一環嚟㗎。若果人民幣石油能夠成為一個國際金融市場嘅一個預期同埋一個信心，呢個咧係對人民咧個人民幣對唔住係對人民幣咧需求咧會有幫助嘅。記住匯市咧係市場心理，佢嘅市場心理咧係一個重要嘅因素嚟㗎。當然啦，利率變化同埋咧經濟數據咧都唔能夠忽視嘅。咁KC 咧就話：John 即係你呢個分析咧，即係有啲似話咧，阿習主席咧喺度出口術同埋大風向咁。跟住大家都喺度笑，跟住阿 John 就話：KC其實世界上最重要嘅領袖幾大嘅領袖佢哋咧最有價值嘅地方就係咩就係佢哋有能力去影響世界嘅預期同埋世界嘅諗法啊嘛。佢哋最有價值嘅地方咧，就係能夠創造出咧最有力量嘅出口術同埋大風向美國嘅特朗普、拜登如是，中國嘅主席習近平亦都係咁樣。佢哋咧都係咧極超級嘅一個推銷員嚟㗎。出口術同埋大風向係今日搞政治必須要嘅伎倆嚟㗎。
好啦，呢一集嘅故事咧就喺呢度咧完結啦。咁啊，教授咧最後咧就估算多一樣嘢咧，就係將呢個人民幣石油呢5個字咧變成咧喺網絡嘅一個咧流行嘅詞彙。當你打任何嘅人民幣3個字落去，或者打人民差唔多，佢都彈出嚟噶啦，就變咗一個聯想，繼而咧就奠定咗咧佢咧就有一個心理預期。哦，人民幣石油，人民幣石油，我見得多啦，睇得多啦，講得多啦，但係真真正嘅理解可能唔多都唔定嘅。但係呢個咧就係一個印象啊，高比哥經常都提呢樣嘢㗎，所以叫你哋一定要留言，一定要做多啲呢啲嘢，就話俾你聽。網絡就有呢個威力嗱，大家要記得嚇，我哋進入咗網絡時代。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咧所謂叫大數據時代，呢啲咧都係我哋咧認識嘅技巧啊。教授都好好，今日咧幫我哋整理咗，同大家分享。呢啲係好重要，所以點解我成日投訴話，我一入去搜尋呢啲咁嘅標題啊話題咧，一定係出嗰啲大咩員啊、新咩人啊、嗰啲咁嘅媒體。即係佢哋已經佔據咗呢一樣嘢，我哋唔可以俾佢佔據呢一樣嘢，或者我哋唔好排到頭位都好啊，我哋都起碼咧夾雜咗喺裏邊啦。一個最典型、最經典同埋最眼前嘅一個咧例子就係香港國歌咯，大家記唔記得啊？香港國歌咯就係咪？喂！唔係，你要改嗰個假嘅嗰個流嘅，佢仲可以辯駁話俾你聽，冇辦法，我哋個演算法係邊個搜尋邊個撳落去比較多嘅，我哋就會出先排先嘅。呢個就係大數據個操作方法，所以你哋一定要做多啲，你哋咧要去轉發多啲，你哋要留言多啲，講多啲呢啲字眼，咁自然咧，到我哋搜尋呢啲字眼嘅時候咧，我哋先會蒲到頭啊！如果唔係，我哋喺100幾廿頁之後啊，永遠冇人睇到你嘅，知唔知啊？所以咧，做多啲呢樣嘢。咁佢話咧，將佢咧變成咗咧。人擺喺互聯網上邊咧，首先搜尋一定會彈出嚟，繼而咧影響咗人民嘅預期，唔係中國嘅人民啊，係全世界人民嘅預期。到佢慢慢咧聽得多咗咧，人哋咧聽就覺得咧人民幣石油，人民幣石油，哦係咯，不嬲都知道噶啦。咁你個抗拒感就冇咁大，係咪？呢個咧係好緊要啊。咁所以咧一連串嘅操作咧，頭先咧阿教授咧喺個故事裏邊咧已經講晒出嚟啊。咁我唔知大家咧就可能同意，可能唔同意都冇所謂。教授話齋，你哋都係當故事聽下好啦嚇。但係咧呢個故事嘅真實性有幾高咧？裏邊咧亦都咧真係經過咧深思熟慮，包括咗咧係阿 KC 醫生啦，包括咗咧阿老闆 Richard 咧講嗰兩個咧都絕對有可能。又或者可以咁樣講啦，根本咧係講出嚟嘅時候咧，呢個動作咧同時間發生咗2、3、4、5個可能性都得噶嘛，係咪？我哋都有講一石二鳥啦，或者而家係一石多鳥都唔定呢。你哋又點睇？請喺下邊留言分享出去。得閒記得幫襯下金主。如果唔係呢，我哋呢嗰個壓力就會好大。OK， 好啦，講到呢度，我自豪，因我多角度思考。晏啲再見，拜拜。